歡迎嚟到檸檬的價值人生，我係 Lemon。如果喺 Facebook 過嚟嘅朋友，應該會知道我係有做開 trading 嘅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我係點樣開始買股票，同埋我人生經歷嘅第一個股災。時間就要返到我中學畢業升大學嗰個時候。由於我中學嗰陣成日死慳死抵，儲落咗啲零用錢同利是錢，再加上我未畢業就已經開始幫緊啲師弟補習，所以一上大學就叫做有啲啲錢買下股票咁。老實講，究竟點解一開始會諗到要買股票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可能係間唔中都會聽到啲大人講要投資幫啲資產增值咁。總之聽落，投資就係一樣越早開始越好嘅嘢啦。咁早啲試下，好似都冇壞啊！我仲好記得，我一到18歲就拎住沓 cash 去銀行開戶口，開完銀行戶口就上網搞埋個股票戶口，之後我就即刻開始試下買股票啦。證券行手續費低啲，唉，嗰陣邊識呢啲嘢啊！總之求其有個戶口俾我買到股票就算啦。咁我一開始買啲咩股呢？嗰陣阿爸阿媽話內銀股好穩陣，好似仲話有得收息，聽落都好唔錯啊！好啦，就買內銀股啦。依家睇返，我後生細仔竟然咁保守，成日聽啲人初初買股票就已經賭得好癲。另外就係我後尾大個先知，原來股票派息呢個程序係冇賺多咗錢，因為有除淨呢個機制。不過今日就唔解釋咁多啦。我仲記得嗰陣連落單都唔係好識，要估估下咁樣試。咩係 limit order，咩係 market order 呢？我完全冇 idea。喺個 app 度撳下撳下，終於落到單，成交咗。我買咗我人生嘅第一隻股票，嗰下真係好緊張，好似踏出咗一大步咁。如果你問我有冇幻想過會賺幾多錢，我又好似冇乜。我個感覺比較係我買咗股票啦，我係個大人啦，咁樣多啲。嗰陣呢，我就買咗2隻內銀股，都係買一兩手咁，跟住就擺咗1年，乜都冇喐過啦。內銀股又真係相對保守嘅，如果冇乜大行情都唔會點喐，所以經過咗1年，我都好似完全唔覺有賺到錢咁。咁當然啦，都因為我個本金比較細，所以個變化就更加唔起眼。不過話咁快，大行情就嚟啦。當年就正值港股大時代，個背景就係中證監容許內地嘅基金透過港股通去投資港股，咁憧憬住內地嘅資金湧入，港股就迎嚟一段大升浪啦。而喺嗰個時候，我已經接多咗好多補習，又補咗一段時間咁，所以又儲多咗一嚿錢。正所謂要致富就要投資，工作以外嘅時間都要識得賺錢或者蝕錢，所以我又將新嘅一嚿儲蓄再投放入股票市場啦。咁我買咩股呢？都仲係內銀股。唉，真係又要賺錢又要保守。不過內銀股嗰排都好活躍，有幾日都升5% 以上。我仲好記得有一日我喺個 lecture hall 度上堂，打開個股票 app，成版綠色，掂啊！望住個戶口，今日又賺幾千，正。係啊，都係得幾千蚊咁少嘅啫，鬼叫我保守咩？我仲要走去 show 俾我隔離個同學睇，好似覺得自己好叻咁。呢度又有樣嘢可以講講。如果你冇買開股票嘅話，你可能會成日覺得周圍啲人都好似好叻炒股咁。其實係因為佢哋贏錢嗰陣就會周圍講，輸錢嗰陣就會縮頭烏龜咁，所以你永遠只會見到佢哋好似成日贏咁。事實上啊，真正穩定賺錢嘅人使乜成日周圍講啊？做咁多功課賺錢就應份㗎啦。等於你溫咗好耐書，跟住考90分，都唔使周圍同人講啦。係爆冷無啦啦符碌拎咗一次高分嗰啲人先要周圍講嘅啫。我嗰陣係咪符碌？咁梗係啦。咁啱撞正大升浪啫。繼續聽下我之後點啦。又過咗個零禮拜，
個市好似越升越有咁喎。哇係，買股票咁好賺，不如睇下仲有啲咩其他股好買啦。但股票嘢我又完全唔識，究竟買咩好呢？然後我就打開電視睇下啲財經節目啦。當年都未興喺 YouTube 上面講投資，所以接觸到股票資訊嘅管道都比較少。電視上嘅財經節目幾乎係我諗到嘅唯一途徑。嗰陣見到有個投資專家推介咗隻基建股，佢點解推介呢？其實我都唔係好聽得明，是但啦。總之呢隻股應該就係好嘢嚟㗎啦。然後我就走咗去買嗰隻股啦。買完幾日，好似冇乜變化嘅，大升市喎，一定要趁機留返筆先得㗎喎。唔緊要，我再加碼，再買。好啦，然後我成功摸咗頂。我加完倉之後，嗰隻股同個市都一齊直線下跌。不過我喺度都要講返句，我係完全冇責怪嗰位投資專家嘅意思，自己贏錢輸錢都完全係自己嘅責任。而且嗰位投資專家係邊個，我都一啲印象都冇。講返個跌市，我一開始都冇理咁多，得啦，長線投資啊嘛，擺喺度乜都唔使理啦。但係佢又真係跌得好急喎。嗰陣銀行每個月寄張月結單嚟，我都好似割咗忽肉咁。升嗰陣都冇升得咁快，我完全幻想唔到，原來係可以跌得咁快嘅。同埋其實嗰陣真係覺得好心痛。你諗下，你辛辛苦苦每個星期幫人補幾日習，閒日上完堂，夜晚又補，星期六日又補，默默賺默默儲返嚟，嘣一聲就冇咗一大忽。我死慳死抵，又冇去旅行，又冇買啲咩貴嘢，啲錢就咁無啦啦冇咗。我望住啲都好勤力返 part time 或者幫人補習嘅同學，有啲就周圍去旅行，有啲就買新電腦新電話。我就用我嗰部999蚊嘅電話，望住成版紅色嘅股票 app。究竟我喺度做緊咩？我嗰陣其實都幾唔開心，同埋覺得自己好似好蠢咁，所以都唔係好夠膽同人講我輸咗錢。咦，你咪成日幫人補習嘅，啲錢呢？去咗邊啊？睇返圖表，當時恒生指數係喺9個月之內跌咗3成半，而我嗰陣 overall 資產冇咗一半左右，因為我有2/3嘅倉位都係喺個升浪嘅中至尾段先買返嚟嘅。然後個市回跌嘅幅度係直頭多過個升浪，呢個已經係我暫時投資生涯按百分比嚟計最大嘅 drawdown。嗰隻基建股呢，跌咗一半嗰陣我就嚇到放咗啦，但到今時今日嗰隻股都仲未去返當時嘅高位。錄呢集 podcast 之前睇睇，依家個價係我嗰陣買入價嘅1/3。呢次嘅經歷令我知道，原來股票市場反轉嘅時候係可以跌得咁急。只不過我係唔係從此就學識炒股票嘅技巧，然後開始穩定賺錢呢？梗係唔係啦，你就咁聽成個故事就知道，我根本冇任何分析嘅過程。股票市場係點運作？分析股票有咩唔同類型嘅方法？我完全唔知。呢次大跌市只係叫做幫我擴闊下眼界。話俾我知個市唔係淨係識得升，仲係會跌嘅。買股票呢樣嘢睇落好容易 access，好容易接觸到。你上 App Store download 個 app，撳幾個掣就可以買賣。但其實要熟悉呢樣嘢，要長期賺錢，係要經歷好多嘅挫敗，同埋花好多嘅功夫。個個一開始都係為咗賺錢先買股票，但最後成功賺到錢嘅只會係少數。所以真係唔好睇小買股票呢樣嘢。不過我都好慶幸自己咁細個咁年輕嘅時候就已經開始嘗試，起碼輸錢都冇咩嚴重後果。我一樣係如常咁返學上堂，放學就幫人補習，跟住同女朋友出街食飯咁。不過就可能要食 M 記，仲要冇得加大啫。而究竟我係點樣一步一步學習投資嘅知識，又點樣去到依家做程式交易嘅呢？記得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我遲啲再慢慢同大家講啦。
喜歡呢啲內容嘅記得 like and share。有咩意見歡迎喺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上面留言。呢度係檸檬的價值人生，我係 Lemon，我哋下次再傾啊。